好啦，跟住到第1.2題，1.2題咧就講，總之你講銀河系入邊嘅嘢啦。咁首先第一個就講 star，呢度有 star cluster 嘅銀河系。咁之前講過啦，cluster 咧就係着一堆嘢，一嚿嘢。咁然之後佢前面嗰個咧就係講緊一嚿啲乜嘢。咁呢個 star cluster 即係有一堆 star，咁一堆 star 咁就當然係啦。咁然之後咧，第二個就話 all stars in Milky Way 係 apparently redshift 嘅。咁呢個咧就好似有少少太過絕對。我覺得你喺個考試嘅時候咧，你首先打個問號俾佢先。咁其實咧有個太陽，咁太陽咧就應該有機會唔係 redshift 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呢個係錯嘅。咁然之後咧，第三個咧就話 the rotation curve of Milky Way support that the existence of dark matter 啦。咁呢個當然係啦。咁就係講嗰啲星嘅旋轉速度咧，就令到我哋知道有額外引力嘅存在啊。咁咧就係一啲有呢個暗物質 dark matter 嘅證據啊。咁所以咧呢題嘅答案咧就應該係 C 啊。